係咪每個月都出6000蚊工資俾你？係啊，咁即係我呢條數冇錯啦。唔係6000係你唔止攞人哋8000係10咪啊？幾萬。嗱，我就係問6000清蚊係工楚佢資，打針啊500蚊一次，一個月2000蚊。啊，咁等於基本工資係基本工資總共夾埋8000。基本工資係6000蚊咯，咁然之後提成就2000咯。如果佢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係8000嘅話咧，你2年時間工資你已經攞咗人哋19.2萬。我計咗數㗎頭先。其實我好服你㗎，成7張嘢嘅老坑係嘛？嗰個酒都嗰個嘴都臭坑坑，身都臭坑坑咧，你點頂得順？我好服你，我真係好服你。唔係有啲人咧保養得好好嘅，7張嘢都。唔係男人咧，有啲人真係保養得好好，我身邊都有幾個朋友，你睇下佢天華就唔話真係知臭崩崩嘅，因為早上一代，即係好似我哋對上一代，天華起碼都有80啦啩，我都唔知道，其實我唔知道天華幾歲嘅，天華應該有。但係呢啲唔係我唔係呢個姐姐上嚟討論嘅問題，佢討論嘅問題就係想宣泄自己，俾人哋追翻啲錢，自己心裏邊好唔舒服，有冇人去支持佢，就宣泄呢個情緒。但係呢個情緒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係98%嘅人都冇人支持你嘅，唔係100%。你哋真係唔明白啊！我同佢係真係唔係交易嗰種，係咪先？你咩唔係交易㗎？我就提醒你一句，我都係同佢談戀愛咯，你朋友咯。姐姐，你貪心到你自己個仔想要部車，你都問佢攞錢，有咩唔係交易啊？咁我同你拍拖啊嘛，我同佢拍拖。你個仔係你自己養嘅，人哋憑咩同你養仔啊？人哋就係唔俾你，我俾你嘅係因為你服務我，所以嗰16萬咧我俾你。但係你個仔咧係冇佢係冇權去做呢啲嘢嘅，所以人哋條氣唔順，人哋就係唔俾你。你服侍我嘅16萬，我心甘命抵俾你。你個仔出嚟都唔好捱過，要買車，憑咩要我俾8萬蚊你個仔啊？咁我同佢拍拖，我憑乜嘢？我個仔埋佢個仔咯，係嘛？咁憑咩係人哋個仔？你個仔同人有血緣關係嘅咩？你個仔叫人老豆咩？咁我都當佢係親人咯，咁佢又將我個親人當親人。你當有得講㗎？我夠想當下李嘉誠係我老豆咯，得唔得？阿姐姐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同嗰個公務員拍拖嘅時候，你有冇婚姻在身？有啊，佢到依家未離婚，唔知幾恩愛啊！咁點叫拍拖？你係搞緊婚外情啊！喺法律上邊都唔支持你㗎。嗱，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咁佢哋兩個咧，佢哋懂法嘅人咧，佢都懂話啊，婚外情係唔支持嘅喎。咁大家都知道，你而家咧係婚內出軌，係婚內出軌姐姐係唔成立嘅。你話你哋兩個係男女關係，咁你哋正唔正當啊？唔正當㗎嘛？你哋唔係光明正大，咁你自己諗下，你哋嘅關係係點樣嘅？係咪先？我唔講你出唔出軌，你而家係好似佢哋咁樣咧，係有價乜嘢嘅喎？嗱，我唔係有道理講呢啲嘢啊，姐姐，你有冇聽得明啊？我有聽得明你講嘢，但係咧拍拖咁咪我就打斷你提醒你一句。我唔係教精你，唔係教壞你，係只係用常識話俾你知。以後你再有發生呢啲事，男嘅同你轉帳或者點樣，你唔想以後俾人追到嘅。如果轉帳發紅包，只能夠發520。1314係唔可以追嘅，其他錢都可以追翻轉頭嘅。話俾你知啦，呢個係法律定義嘅，所以你依家面對嘅問題，可以收現金嘅。收現金當然啦，收現金，但係人哋有錄音啊，人哋有錄音有照有相片啊，都可以去有嗰個法律依據，但係呢啲係睇法院點判，唔係話一定會。但係呢，我再提醒你一個問題。你依家去為咗10零萬，你放棄你個家庭嘅咩？你依家有個家庭喺身，人哋嘈到你屋企，你點搞咧？你老公知道你最後係點樣咧面對咧？你身邊嘅人喺鄉下冇可能知道嘅，佢老公喺鄉下嘅。如果佢你有冇身份證啊？佢老公就知㗎。你有冇身份證啊？一個傳票去到你屋企啦，一個法院傳票去到你屋企啦，因為咩原因啊？你要諗清楚。你個10幾萬，你係咪依家攞唔到出嚟使咗啦？我都唔同你做朋友啊，成身老人味啊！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我都有付出感情，又付出咗血汗錢，係咪先？我照顧佢先。冇人，你搞清楚一件事，你講話拍拖係雙方付出嘅，唔係單方面付出嘅。佢已經付出咗應有嘅部分，
你依家額外嗰部分人追你啫。都有付出㗎，我都有付出㗎，係咪先？我本身佢俾6千蚊都得，我係煮飯㗎，咩都唔理佢㗎，係咪先？佢40幾歲啊，中年大叔，你成60歲啊，你咪叫阿姨啊？唔係，阿姨，中午好，阿姨啊，中午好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而家收咗人哋2000蚊一個月交月費？40幾歲㗎咋，我仲後生㗎，你嗌我阿姨啊，你幾歲啊？佢60歲。我好後生㗎，今年18咋。種田大叔，你唔好叫佢阿姨啊，佢好難受嘅，你唔好叫佢，因為你60歲。唔係，佢係阿姨，佢係因為咁樣，我認你2000蚊係交易費，談感情係有分人冇感情講，只有你講係要去俾人哋企斷先處嗰啲好啲啲。你高級啲咁多，不如你講埋佢啊！呢個匿名連咪嘅，要俾份嘅，要俾翻人哋。你談乜嘢感情啊？係啊，好容易呢啲話刺激到佢，佢自己都唔舒服。依家佢係即係上嚟尋求大家去到。其實依家咧，冇錯，其實依家咧，對佢係冇意義嘅。冇錯，我想問下你，靚女，我問你，我依家正式問你，依家嗰個咧，你嗰個第一個嗰個係教師嚟㗎係咪？68歲嗰個係咪？咁佢依家咧就中咗風，係咪攤咗喺度？喺醫院喺邊度？而家係喺醫院啊。咁我問下你，佢啲仔女點樣同你講嘢？佢了解咗情況之後咧，佢就話嗌我退翻嗰啲錢俾佢咯，話我佢老豆嗰啲錢咯。如果我唔還咧，佢就告我咯。係咪退翻16萬？係啊。咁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其實你一啲都唔抵幫嘅，但係咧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都好困難。我都同你講嗱，如果你嗰啲錢咧，你嗰16萬。如果你嗰啲錢，如果係俾現金嗰啲，你可以賴咗佢，你賴就得㗎啦，你死人認唔得㗎啦，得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係有銀行轉帳啊，或者你支付寶啊、綠泡泡啊嗰啲轉嘅，你嗰啲咧你就肯定走唔甩㗎啦。咁你退翻俾人哋啦。咁全部都係而家，全部都係轉帳啊，手機上㗎啦，都冇現金㗎啦，係嘛？咁你退翻俾人哋啦，費事同人哋打官司啦。你費事同人哋打官司啦。你老公一定收到傳票㗎啦。我嘅意見咧比較中肯嘅，阿靚女。你講下。我嘅意見係非常之中肯，我又唔係幫你，又唔係幫邊個。當然你都係有，即係當時你嘅初心係唔會諗到依家發生咁嚴重嘅問題。但係咧，換個説話嚟講，你依家想要邊頭？想要錢定係想要家庭？如果你想要家庭，你就乖乖地湊翻啲錢俾人哋啦。或者可以同人哋或者私底下同人哋，或者私底下同人哋講。我教你啦，你私底下約人哋講。佢俾唔到人㗎啦，因為佢16萬係攞咗，唔係呢位哥哥，佢俾唔到佢，因為佢呢16萬係攞咗翻鄉下起屋嘅，佢自己講嘅。咁樣你可以私底下同人哋傾。但係咧，私底下同人哋傾可以分期去還。其實咧，我都有個方法嘅，你哋唔好出聲住。我有個方法嘅，就係你去同佢協商啊。因為佢中咗風，係咪先？佢習慣咗你，你話俾佢知，我每個月打工扣翻啦，扣一部分攞一部分翻去屋企，咁樣得唔得啊？你話咁佢中咗風啊嘛，咁你咪往後餘生你咪服侍到佢扣晒啲錢或者終老或者瓜釘為止咯。我相信道德倫理上邊嗰啲仔女唔會俾佢咁做咯，唔會允許佢咁做咯。但係如果呢個老人家啊，如果佢唔係全乜嘢攤嘅話咧，佢可能會制嘅喎。所以我就係問下咯，你可以去同佢協商下咯。如果咁樣嘅，係咪啊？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有咩能力啊？咁你走咗嘅，佢攞唔到嘅喎。係咯，我而家又咁困難。如果我佢對之前攤嗰個都可以喐手打喎，你驚佢呢個唔會咩？你唔能夠打人嘅喎。仲有咧，或者你去自己去打一份，然之後咧，你去攞一部分錢俾你個呢個人咁樣，佢每個月騰咯。但係你會唔會先，大佬？老實講啦。而家嗰個咧，嗰個公務員男朋友咧，又俾咗6000蚊買俾我買金頸鏈，係嘛？咁我唔知點算好啦。哇！睇嚟你係慣犯嚟嘅喎，姐姐，你唔係第一次嘅喎，你已經係好多次嘅啦喎。咁你買咗未啊？佢哋依家係咪？依家你係咪同埋嗰個依家所謂嘅？如果你係奔住錢去㗎，下次學精啲啦，你淨係收現金啦。依家你係咪所佢連嗰6000蚊都唔想退俾下嗰家啊！即係依家兩個男朋友都反晒面啦，你所謂嘅男朋友都反晒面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
即係我前邊而家都鬧成咁樣咯，冇咩話反面。